大家好，我係阿鵬啊！全網唯一一個冇負面消息、冇不利嘅因素嘅樓盤，斐濟山今日我哋又嚟啦。先睇下我哋嘅配套，前面有招行啦、招商銀行啦，有 KTV 啦，有張老沐足嘅啊，包括我哋嘅天虹超市、電影院，包括我哋飲早茶嘅緣起客，所有嘅配套就喺我哋小區嘅樓下，非常之方便啊！我哋睇得到啦，朝早啊可以過嚟呢度咧，叫緣起客啊，可以飲個早茶噶。呢度飲嘢咧，即係食飲早茶咧，好平嘅，好方便，而且味道相當之唔錯啊！咁過翻嚟呢邊啦，我哋有茶記啦、茶餐廳啦，啊，前面有我哋嘅雲南菜、陝西菜，仲有湖南菜㗎。生活喺呢度咧，衣食住行係好好㗎，包括呢啲燒臘啊、魚百年呢個阿鵬經常點㗎。我哋好多同事啊、領導啊都住喺斐濟山啦，包括我哋好多香港朋友亦都中意住喺斐濟山。點解咁講呢？方便，方便，方便。最主要嘅地理位置非常之好啊！咁平時啊，如果你係休閒娛樂嘅話，呢度我哋睇得到啦，有好多我哋嘅奶茶店啊，前面嘅古茗啊、木屋燒烤啊，包括前面有幾個清吧㗎，好舒服啊！咁老碗會呢邊係食麵㗎，陝西嘢。阿鵬好中意嚟呢度噶，食個麵噶，好好。包括趙記晴泉啦，嗰邊有食甜品噶，飲糖水噶。呢度咧有潮汕嘅潮汕菜啦，英哥雲啦。咁呢邊啊，睇翻過嚟啦，牛扒啊，包括緣起客啊、天虹商場啊，各方面都有。前面呢度咧就瑞幸咖啡啦，見得到啦，好多朋友咧喺呢度咧打下卡啊喺度。啊，咁我哋咧又要過翻嚟呢邊睇一睇啊。呢邊咧商業氛圍亦都好濃厚嘅呢邊，好多人喺度休閒喎。嗯，係啊，好方便啊，阿慈啊。嗯。咁咧呢邊咧好多潮玩嘅地方啊。前邊咧就有啲木屋燒烤啊呢啲。所以住斐濟山咧個感覺真係好好啊。嗯。衣食住行樣樣幫你解決晒。行落嚟啫喎，喺上邊行落嚟。咁我哋之前都拍過幾期斐濟山啦，每次拍出咧即時就賣咗啦。而且好多朋友亦都係信任我哋，直接過到嚟，直接同個業主傾下價錢，直接買㗎啦。嗯，咁我哋做人都好靠譜，好實在。係啊。嗱，前邊咧有我哋嘅麥當勞㗎，嚇，亦都可以喺嗰度咧飲個下午茶啊。見得到啦，呢邊亦都有好多香港朋友住喺呢度㗎。我哋一陣去睇邊個單位啊？我哋睇一個咧。視野無敵，好靚嘅單位啊！106方啊，88萬，前邊喺筆架山，無敵視野㗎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我哋一齊上去睇睇。放邊？而家我哋上到嚟屋上邊啊，斐濟山咧係惠陽大亞灣樓盤嘅標杆嚟㗎。呢個樓盤咧係網上唯一一個啊冇負面情緒、冇不利因素嘅樓盤啊。點解咁講咧？我哋先睇下呢個景先。前面呢個 view 真係好靚㗎。下邊嗰啲咧就係阿鵬嘅小目標啦，價值500-600萬一套啊！我哋先睇前面先啊，正前面啊就係筆架山啦。每日望住筆架山，會唔會讀書會叻啲咧？個視野景觀靚，無遮無擋，而且全部都起好晒嘅喎，全部已經起好晒，唔會再起屋噶啦，非常之好。咁我哋先從呢邊睇睇好唔好？斐濟山嘅配套咧堪稱完美，點解咁講咧？前邊啊有條綠色生態走廊㗎，嗰度咧一河兩岸咧收緊濱海公園㗎。咁平時朝頭早、傍晚咧可以喺度啊散下步啊、跑下步啊、踩下單車。退休就係嗰啲咁嘅生活，係咪先？前面一個小山坡，嗰邊就獅子山公園啦。而家喺緊嘅獅子山公園嗰邊咧非常之舒服嘅嗰邊啲景觀。過翻嚟啦，嗰度咧就係海味食街啦。山坡同埋河之間就海味食街啦。指一指嗰邊，咁你平時喺度好多嘢食嘅喎，客家菜啦、東北菜啦、湖南菜乜菜都有㗎。咁我哋河呢邊咧，仲有條淡水河嘅食街，包括老淡水雲吞麵啦，我哋平時介紹過㗎啦。仲有咩咧？新美味、牛肥仔牛肉火鍋呢啲都有㗎。咁我哋睇完呢邊啦，我哋轉翻出嚟啊！呢間就係叫做華美達酒店啦，係佢自己配套嘅5星級酒店嚟㗎。入邊咧有個我哋之前拍過嘅翠苑酒樓啦，食嘢好平㗎，100蚊送翻50蚊俾你啊！飲個早茶，望住前面個湖景啊，
3萬平嘅湖景，喺度飲茶好舒服啊！咁呢度有間5星級酒店啦，咁行過嚟5星級酒店隔離咧有麥當勞啊，有啲清吧啊。咁過翻嚟呢邊啦，就係我哋嘅益田假日啦。益田假日咧，佢有一條商業街㗎，包括天虹啊、天虹商場，我哋嘅喜茶啊、屈臣氏啊，呢啲好多㗎。平時咧呢度係一個潮玩嘅地方嚟㗎。益田假日對面啊，就係西區一小第一小學，呢個咧就係當地最好嘅學校嚟㗎嚇。有名校加持咧，對房咧肯定係好㗎。一小對面咧就係我哋嘅萬達廣場啦，我哋亦都做過好多期啦。萬達就係成個大亞灣最大嘅 shopping mall 啊，行街睇戲、沐足食飯，樣樣都有齊㗎啦。咁萬達後面啊，就係我哋嘅東聯市場啊，最大嘅市場喺呢度濕街市啊，你可以買啲新鮮嘅雞鵝鴨啊、海鮮啊，樣樣都有齊。過翻嚟路口呢度啦，呢條咧就係大亞灣大道啦。我哋啲香港朋友啊，好方便。喺呢度18蚊，你可以坐我哋嘅西湖出行啦，愛心巴士可以翻到去我哋嘅蓮塘口岸啦、羅湖口岸啦，係咪好方便啦？甚至大灣大道你打個滴滴10零分鐘去到海邊食海鮮都好好啦。咁我打部滴滴10蚊都唔使，我哋可以去到惠陽去到惠陽站喎，坐高鐵可以直接翻到去西九。先睇下我哋呢個戶型先好唔好？睇下先。鞋櫃已經幫你做好晒啦，呢個開發商送㗎，從下邊做到頂，全部食好晒㗎啦。入口嘅大門你睇幾舒服，幾大喺呢個大門。左手邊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啊，先睇我哋嘅廚房先好唔好？樓間佢好好，樓間佢一好啦，通風採光就非常好㗎。所有嘅廚櫃啊，呢啲幫你做好晒㗎啦。廚房3件套都有齊㗎啦。原業主話嘅，你買我全部送晒俾你咯。U 型嘅廚房啊，廚房有咁大啊，2個人都可以一齊煮飯㗎，非常之好啊！呢個單位係106方，總價88萬，真係好筍喎呢個單位，而且咧望出嘅景觀、視野、採光、通風都好好啊！先睇我哋呢邊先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啦。餐廳咧佢放咗個4人位啊，但係呢個餐廳其實睇得到啦，仲有咁大嘅位置，做個6人位足夠㗎。咁餐廳咧同埋我客廳咧係一統過㗎，過翻嚟呢邊啦。客廳好舒服啊呢度啊！阿慈啊，如果平時啊嚟到呢度咧，有咩好玩好食嘅地方啊？咁如果大灣嚟講，挨住海，你可以食海鮮啦。咁惠州咧亦都係客家出名啦，有客家菜啦，係咪先？咁如果你玩嘅話，去雙月灣啊、十里銀灘啊、小徑灣啊、順寮灣啊，係嘛？紅樹林濕地公園啊，係嘛？咁如果俾你揀啊，阿慈啊，我哋大家咁講啊，咁你會揀邊個區域嘅樓盤咧？我哋之前都講過啦。咁如果喺大灣嚟講咧，即係我咧就要照顧一啲細路仔讀書啦，我可能揀翻中心區啦。中心區呢度咧就配套乜都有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咁我到時我父母接細路仔都方便啦嘛，啲公交又方便係嘛，賣餸又方便係嘛，出行又方便，商場又方便。其實好多朋友講咧，其實學校我唔需要啊，我哋已經過咗讀書。但係喎，你間屋有間名校喺你側邊，有名校加持，對你以後嘅房子嘅出租啊、增值啊、轉手啊，肯定係好事嚟㗎嚇呢個。特別你有咁好嘅環境，去邊度揀啦？係咪先？係啊。咁如果我話我要打工啊，要深圳上班嘅咧，翡翠山咧就可能唔係好適合大家啦。咁你可以買翻屏山嗰邊啊，近住屏山嗰邊林森片區咧。嗰度咧就會適合啲。咁你話要退休養老啊，過嚟休閒嘅，飲飲食食啊，健康啲嘅咧，買翡翠山咧，阿鵬覺得就非常好。全網唯一一個冇缺點嘅樓盤啊，冇負面情緒，冇負面消息，就係咁嘅原因。咁我先睇翻我哋呢邊啊，我哋呢邊啊，呢個靜區入邊有3間房，2個衞生間。呢度係洗手間啦。3條式洗手間，乾濕分離，全部都係明窗明廚㗎，好舒服啊！睇得到啊！過翻嚟就有3間房間啊！先睇我哋嘅小朋友房先好唔好？小朋友房朝東面㗎，睇我哋嘅河景㗎，非常之好啊！呢度咧，你小朋友啊做作業做得攰咗啦，望一望出面嘅景觀咧，新級啊，特別啊！心曠神怡啊！呢度啊，係啊，對細路仔嘅眼睛保護都好好啊，睇到遠處。咁過翻嚟睇翻呢個大房間先，
呢個房間咧，你話做個老人房啦，父母房係好好。咁大個房間，朝正南向，睇山景，睇我哋別墅嘅景觀。別墅呢度嘅視野無敵一流，係咪先？係啊，你如果放個2米嘅大床，哇，即係瞓得好舒服噶喎。阿凡咁講嘅，望到陽光嘅房就係好房。過翻嚟啊，呢個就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帶獨立嘅套廁嘅3段式洗手間，非常之舒服啊！入邊啲潔具啊，全部都已經保養得好齊晒靚啊！你睇下6尺個大床，點樣瞓都得啦，衣櫃都幫你做好晒啦。望前邊正南向啊，陽光照到入間屋入邊啊！哇！呢個 view 真係 very good 啊！喺呢度生活啊，真係好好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對呢套房嘅咧，咁你可以聯繫阿鵬或者慈啊。咁我哋咧約個業主出嚟，大家傾下可唔可以低翻少少。我相信咧88萬呢個價錢咧可以傾㗎。如果大家亦都想了解下惠陽大亞灣、惠州呢邊嘅情況咧，亦都可以上嚟喺度玩一玩嘅。我帶你哋去周邊了解下、行一行啊。因為阿鵬同阿慈咧喺呢邊好多年㗎啦。你唔睇房，先過嚟行一行，了解一下咧，都係好樂意㗎。咁如果大家有咩情況嘅，都可以歡迎留言訂閱我哋啦。